Hello，大家好啊！等陣先，分享下先。Hello，啱得。等一陣啊！你幫我搞，幫我分享出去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，今日第一場直播啦，咁想介紹一下，有啲聖物都可以介紹下俾大家嘅，咁同埋都會有直播嘅價錢啦。咁第一支介紹咧就係呢支孔雀油，咁就係古巴亞利亞擦開光嘅。咁佢最主要幫你咧招人緣啦、異性緣啦、提升魅力啦，係啦，同埋可以幫助你生意啊各樣嘅。咁其實佢呢支油咧，你見到上邊咧，佢會有啲好似 mark 卡痕咁樣嘅，其實係師傅開光加持嘅時候咧，再畫咗上去嘅，俾啲經文嗰啲。咁同埋佢呢支其實佢個樽都好靚嘅，你見到呢支。咁佢出邊開咗啦，有支棒啦，咁你就可以咧搽落呢啲手腕嘅位置。咁其實佢唔立㗎，你見到，咁你可以再推返開，或者搽喺頸嗰啲位置咯。咁佢呢個有啲花香味嘅，呢個都幾香嘅，係啦。咁佢最主要都係招財啦、人緣啦、異性緣啦，係啦，同埋幫助生意啦。有啲人就可能跑數啊嘅朋友仔都比較啱用嘅。咁佢呢個本身有兩隻色嘅，但係而家得返一隻嘅啫。咁呢一支係我自己用緊嘅，咁我俾你望下。咁佢本身有個盒裝，佢而家得返藍色呢一支嘅啫，藍色係啦。咁佢呢個原價咧780蚊嘅，咁直播嘅價錢啦650蚊，呢個得返 last 一支嘅啫。係啦，係啦，原價780，而家500，咪650，650，係啦，啱你哋就可以 cap 圖，係啦，可以 inbox 又得，或者 send WhatsApp 都得嘅。咁呢個就係 WhatsApp 電話，係啦。好，show 多次俾你睇 ，OK 就 cap 圖啦，cap 圖，係啦。咁另外啦，都係介紹一支招財嘅人緣油啦，呢隻係古巴內嘅招財人緣油啦。咁你見到佢入邊咧，佢有兩支符管嘅，一支係招財符管，另外一支係人緣符管嘅，係啦。咁佢呢支都係花香味嘅。咁呢個最主要就係幫佢做翻招財啦，同埋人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佢原價咧就400蚊，直播價咧就350蚊嘅啫。咁佢呢個貨都仲有嘅，係頭先孔雀油嗰個就得翻一支嘅啫，係。好。咁另外啦，都係介紹翻一啲招財嘅嘢啦。咁佢呢個就係古巴亞利亞擦嘅招財女神啦，係啦，有兩隻色嘅，呢個係粉紅色底啦，另外仲有個純金色嘅，純金色喺咪度？係啦。
咁就佢呢一個招財女神就幫佢招正偏財啦，幫助生意同埋助事業嘅。咁有啲朋友仔如果有去開泰國，都會見到有啲鋪頭都會擺招財女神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個咧原價咧就680蚊，係啦，680蚊。直播價錢咧就500蚊，係啦。可以 cap 圖，可以 cap 圖 inbox 清楚。仲有金色，係啦。係唔記得咗講咧，我哋就順豐包郵嘅，順豐包郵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啦，介紹呢一樽，呢一樽咧就係古巴阿里亞察嘅鬼王啦。咁鬼王本身咧，係咪度有啲蒙地？係啦，細細樽嘅呢樽就咁。鬼王本身咧就可以幫你辟邪啦、避險啦、保平安啦、鎮宅啦，同埋改善翻家居嘅磁場嘅，係啦，有啲蒙蒙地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原價咧就580蚊嘅，直播價錢就480蚊，480蚊。480蚊，鬼王。跟住介紹呢個就係貔貅手串啦，咁佢呢個 size 會比較大少少嘅，咁佢個質地咧，兩隻貔貅啊，呢啲全部都用咗鍍金噶啦，鍍金唔係真金啊，鍍金係啦。咁貔貅本身咧都已經有辟邪嘅功效啦，係啦，同埋貔貅都可以幫你做到招財啊、正偏財啊、保平安嘅，係啦，一個手串咁樣啦，咁你可以咁樣。呢個女仔戴就會大條少少。男仔就差唔多呢個，係啦。咁呢個佢原價咧就380蚊，直播價而家仲有300蚊，300蚊。呢個我黐唔到咯，我黐喺隻手度。係啦，原價380蚊，直播300蚊，300蚊。OK 就 cap 圖，係啦。跟住另外一條咧，都係古巴平嘅貔貅手繩。咁佢呢一個咧，佢可以較 size 嘅。咁佢都係鍍金嚟㗎啦，呢個。咁呢個就細條啲啦，咁可以女仔戴咯。呢個就可以呢度伸縮咁樣去較翻嗰個長度。係啦，咁都係鍍金嚟嘅。係啦，咁貔貅都係啦，招正偏財啦、辟邪啦、保平安啦、幫助生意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佢原價280蚊，直播價錢200蚊，好靚啊！呢個都細細條又唔會好誇張。呢度 cap 圖，係啦。係啦，可以 cap 圖 inbox 或者 WhatsApp 都得嘅，係啦，手繩原價280蚊，而家200蚊。好，跟住另外咧，呢個就係象神龍坡 roll 嘅象神，
係啦。咁象神最主要就係招財啦、人緣啦、保平安啦、財富啦、智慧同埋權力，同埋有有健康嘅，係啦。呢個就金色，金色細細磚，係啦。另外仲有一磚銀色，銀色喺咪度？係。咁佢呢個咧原價就580蚊啦，直貨價錢500蚊，兩隻色都係，係啦。呢個金色睇多次，金色係啦，得唔得 ？OK 就 capo 啦。另外銀色睇到係啦。咁另外掃埋個 WhatsApp 啦，咁或者你可以 WhatsApp 嚟呢個電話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接單時間就今晚12點前都仲係呢一個價錢，係啦。咁可以再掃多次啦。今日直播就有呢個啦，古巴利亞擦嘅孔雀油啦，招人緣啊、異性緣啊、招財啊、旺生意嘅，係啦，原價780，今日直播價650，冇啊！呢個拉屎一支嘅，呢個。跟住就係古巴內嘅招財人緣油，係啦。咁佢有兩支符管嘅，用嘅時候將兩支符管擠埋落去入邊就 OK 嘅啦。咁每次搽嘅時候，咁可以熬一熬佢先搽啦。咁呢個就原價400蚊，直播價350蚊啊！順豐到付。跟住就係招財女神啦，招財女神呢個金色版本，招財啦，幫助生意啦，人緣啦，係啦，兩個色，係啦，原價680蚊，而家500蚊。跟住就呢個鬼王，係啦，呢個保平安係好好嘅鬼王呢啲，係啦，因為好多人可能真係揸車啊，或者可能某啲地方工作啊、辟邪啊，係啊，佢哋都好好嘅，同埋佢可以幫你改善翻本身嘅磁場啦，係啦，鬼王，我自己都有帶開鬼王，係啦，可以。真係辟下邪啊咁樣，咁佢呢個就原價580蚊啦，直播價係480蚊。好，跟住貔貅手串，係啦，重複多次啊，鍍金啊，唔係真金啊，係啦，咁呢個就適合男仔戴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個都係啦，貔貅本身有辟邪啦、招財嘅功效啦，同埋幫助生意嘅。咁佢呢個就原價380蚊，直播價300蚊，係啊，呢個都好靚，300蚊，keep 圖，好，跟住呢個都係啦，貔貅手繩呢個係。呢個佢就適合女仔戴咯，男仔戴真係冇咁好睇，因為佢比較幼身少少，你見到幼身啲，係啦。咁佢都係招財啦，幫我生意啦，做 sales 啊、跑數啊嗰啲行業，其實真係好適合嘅都係啦，真係超平呢啲價錢。我想同你講，你一條可能冇開過光嘅貔貅都做唔到呢個價錢啊！係啊，呢個師傅親自再開光嘅，喺廟嗰度，係啦，200蚊，直播價
轉頭可以俾啲相你哋睇下，喺廟嗰度師傅開光，要揾一揾，等一陣。跟住就將神，係啦，招財啊、智慧啊、健康啊、保平安啊、權力啊，呢個龍坡路金色。跟住銀色喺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原價580蚊，直播價錢500蚊。佢黐住咗個圖，等下先啊。500蚊，咁可以有啲麻煩，可以 cap 圖。金色，接單時間今晚12點，全部現貨嚟㗎啦。咁呢一兩日就會寄出㗎啦，係啦。你可唔可以攞我嗰個電話俾我？咁呢個頭先就係孔雀王嗰間廟啦，即係開光孔雀油啊、招財女神啊嗰啲咁樣嘅，全部都係原廟攞翻嚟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點解價錢平咗，但係擔心唔係原廟出啊嚇。跟住呢間廟就係開光貔貅守聖嗰間廟啦，手串咁佢都有其他嘅佛像嘅，咁可以下次直播都可以介紹下。呢間廟好出名嘅都，咁你會見到手串啦，喺廟度攞啦，咁師傅開光加持，係啦，跟住就。因為第一次直播啦，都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啲牌嘅來源啦，咁你哋可以請得放心啦，唔使擔心話驚請到假牌啊，點解咁平啊咁樣。另外呢一個就係頭先古巴內嗰個人緣遊嗰間廟，咁都係啦，啲聖物擺喺度排隊等師傅再加持先出廟嘅。好啦，今集直播到呢度啦，咁記得接單時間係今晚12點，拜拜。